點解你要呃我？大佬啊，人人有功，連呢下嘢你都信嘅，咁我唔呃你呃邊個啊？你教我啦，唔該。點解你而家就話我聽？咁你而家至問我啊嘛，我咪而家話俾你聽咯。咁你以前冇問過我啊嘛，唔通我主動話俾你聽？喂，老友，我呃你嘅，你唔好信啊咁啊。所以知呃人咧唔係十分光彩噶嘛。所以綜合整件事咧，並唔係我嘅錯，係你自己戇居。錢啊，俾翻啲錢俾我。傻仔，俾翻啲錢你就唔叫做呃啦。死閉佬，你生仔冇先翻啦你！喂，家陣玩人身攻擊啦係嘛？係啊點啊？跛佬、老賤、鹹濕佬，縮頭龜軟腳眼懦夫。我唔係懦夫，我打贏咗黑熊。我唔教你功夫，你打嚟黑熊。你呃我有份，我靠我自己。我唔俾信心你啊！你夠膽同阿黑熊隻抽？你夠膽溝阿麗？講下嚟啊！咩啊？好叻啊！你夠膽喺阿麗面前啊？你夠膽喺阿麗面前剝咗面具俾佢睇睇你，佢唔買救命我切啊！靠自己食屎啊你！我鬼望你行細都跛，兼且做雞，你性無能啊！做隻跛雞，性無能！跛雞，大家嚟睇睇啊！呢度有跛雞，我有張部老闆嚟睇啊！性無能啊！屌！你敢再鬧啊！要鬧你，你冇手指指啊！死你個跛佬 ！Fuck you！Fuck you too！Fuck you free！放快聲！Fuck 屁！阿 two！走啊！契弟，你出嚟啊！打你一錘啦，信唔信？參花樓啊！我